無數夜無盡回響叫喚我，仍堅決無情地說不要拖。曾以縱前受灼傷的痛楚，提醒我為何為你竟撲火。殘枝火已剩下美麗，燃燒過溫暖也珍貴，而苦戀火化了關係，情已逝埋在我心底。殘枝火照樣是美麗，燃燒我給我這一切，而當初一切已消逝，如火的葬禮。黃凱芹唱嘅呢首歌，黃凱芹。留下陪我，無需要為我太多。如你願承認結果，容許我維持自我。無數夜無盡回響叫喚我，仍堅決無情地說不要拖。曾以縱前受灼傷的痛楚，提醒我為何為你竟撲火。殘枝火已剩下美麗，燃燒過溫暖也珍貴，而苦戀火化了關係，情已逝埋在我心底。殘枝火照樣是美麗，燃燒我給愛這一切，而當初一切已消逝，如火的葬禮。一首憤青送俾大家，多謝我哋嘅機仔哥，多謝機仔哥嘅冬日變裝啊！多謝，亦都多謝大家嘅玫瑰花啦！多謝大家，我哋今晚亦都係突破咗2000，新增咗2400嘅粉絲啊！評論人數2400，跟住我哋嘅送禮人數同琴晚差唔多啊，多少少，應該比琴晚少少少，應該少咗幾十個送禮人數。多謝我哋機仔哥嘅眼鏡，多謝我哋衝一衝28萬讚啦！直播間嘅朋友，跟住我哋送上最後一首歌，我哋就落播啦，好嗎？咁我哋最後一首歌有冇點歌呢？有冇點歌啊？我哋直播間嘅哥哥們，我哋嘅原油歌啦、機仔歌啦、我哋嘅天長地久歌啦、我哋嘅簡姐瞓着咗啦、賀龍歌啦，我哋嘅直播間嘅朋友，仲有冇想點嘅歌呢？我琴晚冇嚟，你哋琴晚好多人都冇嚟。你啦，原油歌啦，小智歌啦，都冇嚟，同埋我哋嘅天長地久歌都冇嚟。突破昨天、今天、下雨天啊，下雨天好，已經係10.2嘅粉絲啦。琴晚其實應該係仲差好少就破我哋嘅10萬粉絲噶啦，應該係差好少，差幾百嘅粉絲。所以今晚就10萬1定10萬2啊？我睇下先，10萬1啦，即係琴晚仲差1000幾，不點啦係嘛 ？OK， 咁我哋昨天、今天、下雨天啊，我哋嘅管理想聽歌。
嚟啦，咁我哋就送上最後一首昨天、今天、下雨天，送俾大家一首彭家麗嘅一首經典歌曲。唱完呢首歌就落播啦，聽晚休息，今晚應該今晚休息。下雨天，小雨點，那一天親我面，我喜歡街中披雨到處走，在那天7歲多開心，多少掛念，與那天起舞在前後，還與誰追雨點，盼雨天一世延，但雨點始終需要遠走。問母親怎會的，她溫馨解釋說着，每種東西有定時候，當飄到不可以送走，若飄去如何不捨都要放手，即使有淚流亦學習承受。3點區大佬係咩意思啊？下雨天的小雨點，有一天輕撫你面，你那天開始牽我兩手。17歲的那天多開心，很少掛念，說也許戀愛是時候，在雨中輕易離見，你說想天天見面，你說想天邊海角與我走，但那天的雨點當天都不再現，我想看當你變離後，當飄到不可以送走，若飄去如何不捨都要放手，即使有淚流亦學習承受。不如我哋冇錢歌啊！有隻烏蠅喺度撈嚟撈去。在這天飄飄雨點，在這般的親我面，似不知當天相隔已久，然我心懂多了點，知必須經考驗，小雨康早注定時候，在雨中彷彿見到母親的親切面，也見到當天的你與我走，亦見到許多昨天，許多東西使我眠，我半泣的笑着懷舊，當飄到不可以送走，若飄去如何不捨都要放手，即使有淚流亦學習承受。一首昨天、今天、下雨天，無論係咩天，楚楚都會喺直播間等住大家。楚楚係一個嚟自廣東深圳，主打唱經典粵語歌嘅主播。每晚開播時間喺我哋嘅星期二到星期日嘅夜晚10點43分吓。咁直播間嘅朋友，如果係中意聽粵語歌，我哋冇點關注呢個時候，記得點關注啦，因為楚楚要落播啦。
我哋聽日今晚係應該話今晚亦都唔開播噶吓，會休息一晚嘅，所以我哋冇點關注嘅朋友，亦都點個關注啦，係嘛？好嘛？如果唔係，我哋落咗播之後，大家就揾我唔到，就會蕩失路噶啦。好耐冇聽啦嘛，點個關注啊！我哋嘅微風，多謝我哋嘅天長地久哥，有隻烏蠅喺度飛嚟飛去，好煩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落播啦，直播間嘅朋友，我要嗱嗱聲趕佢走。亦都多謝我哋直播間嘅每一位哥哥姐姐們，辛苦晒啦！多謝我哋今晚嘅11位簽票榜嘅哥哥姐姐，多謝我哋嘅天長地久哥啦，多謝我哋嘅原油哥啦，多謝我哋順德我哋嘅機仔哥啦，多謝我哋嘅楚皇后，多謝我哋嘅森哥，多謝我哋嘅大毛哥，多謝我哋嘅深秋黎明哥，多謝我哋鏡子哥，多謝我哋嘅大壞蛋哥嘅2個號吓，亦都多謝我哋嘅江山哥吓，多謝大家嘅簽票榜，亦都係多謝我哋嘅簡姐啦，多謝我哋嘅浩龍哥啦，辛苦晒我哋嘅夜哥啦，我哋嘅大人哥啦，我哋嘅原油哥啦，我哋嘅楚皇后啦，辛苦晒啦吓，亦辛苦晒每一位陪伴楚楚、支持楚楚嘅哥哥姐姐們，我哋今晚嘅時間就到呢度結束啦。星期二亦都係聽晚嘅10點43分，直播間不見不散啦！早唞啦，直播間嘅朋友辛苦晒啦，大家辛苦啦！我們直播間的每位寶子們，我們周二見哈，周二晚上見，家人們，周二晚上見，拜拜，晚安晚安，辛苦啦，下班，拜拜啦！講返香港嘛，我唔係香港，我深圳嘅，拜拜。